平安。咁今日咧呢段片係真係叫做即係千祈唔好學啊嗱，教壞細路啊，或者我哋叫教壞同工啊，教壞領袖，千祈唔好睇，千祈唔好學啊，教壞你噶嗱，呢個絕對係一個反面教材，戴晒頭盔先等我啊。咁咧就係用 AI 點樣寫講章，但係呢個係一個我認為係錯誤同不應該學習嘅方法嚟嘅嚇。咁咧我又係用咗即係唔使 VPN 嘅 Grok 可以做到啦嚇。咁咧我就係叫佢幫我去寫一篇嘅講章嗱，我就叫佢幫忙去寫5000嘅中文字嘅講章，經文咧係約翰福音11章11至46節。咁跟住咧嗱，我真係一句就咁啫喎，佢已經咧講咗呢段經文嘅大意係乜嘢，跟住佢會寫埋引言啊、經文分析啊、應用啊、總結啊4個部分。嗱，係佢自己噶，唔係我淨係真係一句嘅咋。咁跟住你見到佢已經將約呢段嘅經文嘅講章寫咗出嚟啦，見唔見啊？見唔見啊？當然呢度好似好快，你唔會睇到。當然你可以 pause 嚟慢慢睇啦但我好想講俾大家知，就係我自己慢慢去睇過呢一段，即係佢寫出嚟嘅講章。第一個我叫做麻麻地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唔係好夠字數，佢2000零3000字，佢冇做到5000字俾我嘅。但係呢個只係我同佢第一個討論一句嘅討論，佢已經變咗呢樣嘢出嚟啦。咁真係唔使撈啦，傳道唔使讀神學，仲要嗱，真係我問心講嗰句，如果你有睇我喺我嘅 channel 裏邊講關於聽道同埋講道嘅一啲嘅分享咧，佢其實都算係做得唔錯噶啦。同埋如果你留意下，相對於好多無論大牧啊、牧師啊、傳道啊，佢哋講咗10幾20年嘅講章嘅經文咧，或者講章咧，都冇佢寫得咁好啊！真係我可以話超過7、8成嘅傳道同工都冇 AI 寫得咁好啊！我好嘅意思，起碼基本有識經，喺經文裏邊讀出嗰個內容，就唔係將自己強加個內容落去經文嗰度，同埋唔會飛嚟飛去，唔會離題。呢啲已經係好基本，同埋個 logic flow 清楚，冇斷到嘅嗱。呢啲基本上咧，佢已經做得晒，咁已經係好穩陣噶啦。咁所以之前出咗冇幾耐 AI 咧，話喺譬如有份報道講到加拿大有教會請唔到同工，就有啲執事咧就用 AI 嚟寫講章嚟當講道唔係誇張真係有用噶咁但係點算咧？係咪真係唔使撈咧？傳道同工點算咧？咁有啲人就話，唔使擔心，AI 寫出嚟嘅嘢冇乜感覺，冇乜溫度。你有機會試下，你就知道揾個人去講翻啦，讀跟佢呢邊講咗去講啦，一樣係咁有溫度，一樣係非常之好有幫助嘅。咁我哋可以點咧？咁我歡迎咧你嚟到我嘅 channel 嗰度，我會講一講有 AI 底下傳道同工究竟應該點樣去增進自己講道嘅即係嗰個嘅技巧，或者點樣唔會被 AI 取代。俾少少 tips 大家，我哋真係要做一個道成肉身嘅傳道同工，或者要有一個道成肉身嘅講道。希望今日嘅片唔好嚇親大家，記住千祈唔好學教壞細路。